嗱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，4個警衛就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管理公司。哇！喺陣容龐大啦，係。散幾啦？喂，你慢慢。酸埋啲喎，清楚啲喎，唉，啱啊！叫佢攞翻個工作證出嚟啦。邊個？個個都係攞翻個工作證出嚟啦！你開工就收工啊！袋一袋扮有型啊！邊個？個個都係。唔得嘅喎。係喎。不過你喺度做嘢㗎，你哋喺度做嘢。有啲咩？office 啊，你唔喺屋企？唔喺屋企啊，唔喺屋企啊。翻屋企先啦，翻屋企。你揾你朋友住嗱，第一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係呢度嘅居民咧，我有權趕你走。你冇公證，你冇公證，你冇公證啫。你有做先，你有做係公共地方，公共地方，即係你而家講緊嘛？唔係唔俾得，但係我而家我唔知咧，我得啦。你開工時間定收工時間啊？呢個私人屋苑嚟㗎。邊有收工時間嚟？唔方便啊！影住佢，影咗，影住佢，呢個又係你咧？你係做乜嘢？我唔需要。我唔知喎。哇！唔需要答我，我有查出你咩職員、咩名咩職位，唔 call 你噶嘛？你俾個名我投訴你咯。唔需要答我喎，你憑咩唔需要？啱啊！阿 Sir 喺度，你阿 Madam 喺度，你喺度，你阿咩？問下佢。我問呢兩位有冇工作證？呢度咧係私人屋苑嚟嘅。我又唔知佢乜嘢人。咪暫時你哋啲問。咁佢翻工定係唔翻工？我哋 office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佢工作證係咪工作？係咪攞咗呢個職員啫？佢而家出糧定唔出糧㗎？我唔認得佢係職員喎。你過嚟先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咪頭先跟住頭先嗰個位先啊？嗱，我哋咧，係啦，我哋搬嘢，同佢一齊咩職位先得㗎？行得快買啊！俾人陰啊一間。呢度嘢人入嗰度，好陰濕嘅嗰啲人。就跟頭先嗰位先啦。嗰張有冇睇過嗰張嘢？我哋一齊做。我未睇過喎，我全部都冇證嘅，一直啊。幾廿張我哋下親去喎，真係。嗰個四撲街褲啲嘢，梗係啦。睇住留嘅。咁都嚇親我。喺我哋自己寫住留嘅。會唔會一信啊？但係我阿詹士我間唔驚，咁你又唔係可以啊？乜人？佢唔係佢上車先知道開㗎。佢話呢個出嚟揾先生，但係呢個私人屋苑，唔係啲公共地方，佢搞錯咗。有咩嘢入曬佢出嚟都得。唔係，我唔係講呢樣嘢，我覺得話嗰啲佢兩個查。即係轉入嚟呢度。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因為佢第一，你開工嘅藍牌，收工啊執 get out 性嘅。咁你因為呢度啦，管理處條例，咧就話一定要攬證出嚟嘅，見人嘅，收埋，冇帶。如果第一樣一句，我話咧，我都係呢度嘅職員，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啊？好簡單㗎咋，講一句就係㗎啦。啲炒又係咁話咧，我係職員嚟㗎。你做咩攞我出門口啊？冇水係嘛？咁咪得咯。咪咯，咁你而家喺度做嘢定收工先？收工係快啲走。你話你居員㗎嘛，講清楚啲咯。我見唔到你係職員喎。我喺呢度當值嘅助理物業主任，呢兩位係我哋管理處職員，我可以直。咁開工定收工啊？你有證件㗎嘛？你開工就有證件，我話俾你聽。呢啲都有證件都睇到啦。轉頭叫佢哋行翻好嘛？即係會唔會？我上級添啊！即係譬如我哋到訪。懵下直頭管理處職員喺度打卡㗎。係咯，等車。冇打卡唔代表咩㗎？喂，嗱，你等下先啦，我同你講先嚇。我同你哋負責人。唔係冇證嗰啲叫消失啦。咁咪同你再講下先好唔好？好啊。阿 Sir，第一點樣？你同佢講嘢嘅時係咩人啊？總之我諗都係。咁你有個名得㗎？啲應該主管嚟㗎啦嚇，相信嚇。如果解軍唔緊要，誒有啦，影清楚喎。陳家樂，物業助理，嚟影埋編號喎，影清楚少少。嗰兩個咧，冇啊走啦，影清楚少少喎。冇咁講，大家相信啦。我唔係好同你好熟嘅啫喎，你係打工嘅，我哋個個做慣老細。個共識咧，如果你哋解決唔到嘅咧，差人順利，明唔明白？你嚟咁多次，你都知道我哋有冇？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，呢度。我都係聽聞嘅啫嚇，因為我哋阿 Sir 會有講有關啲附近啲罪案啊或者事件㗎嘛，係咪？保安部唔使做嘢喂。
情係啦，新報紙咪攤開來9、5時間喺 office 大排先人去做，邊個話你啫？擺明做嘢，而家都唔知係做啲乜嘢。個大箱喺呢度啦 ，post 出嚟啊！咪咯，跟住佢見到咧，唔好意思啊，黃生，全部都係佢嘅員工咁啊，佢係頭嘛。你話冇 pass 你啊話？唔緊要啦，我都係喎。唔係，如果佢講心細嘅啫喎。我而家唔叫佢個名。你再過嚟講一次，你話講啫，你埋你。講一次，我哋聽唔到，聽唔到，埋嚟啊！交代下點解？係交代下啦。邊個主管啊？交代解釋。你喺度企做咩啫？你企到睇我哋啫嘛，你一過嚟，你聽佢咯。唔係，我聽唔到咯，主管。我都係佢職員，我未新洗咗屋企啊！你職員嚟㗎？係啊，我張證啱啱跌咗，未報失啊。哦。我張件衫又洗咗。咁啊？係啊，我有一個無能嘅主管。哦。咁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佢小姐都做唔到，咁又話做主管嘛？主不親啊主。你我哋邊個你頭？做咩？叫阿頭出嚟咯。阿頭唔係要咩咁咩？唔係攞晒錢。呢個頭啊，翻屋企唞過啦，頭。有嚟傾嘅喎。係咪啊？做到你先個頭啊嘛，做唔到翻屋企唞啊嘛，係咪？阿姐唔好㗎，有佢影啊！唞咩啊？俾我影啊！睇清楚啲咋，108000嚟嘅，你都嚟見我哋頭啊！佢覺得行出嚟同我哋見面咩？佢敢見人咩？話俾佢知啦！唔敢見人，我出牌緊嘅嘢出嚟。好啦，等佢啦，有佢影啊！好啦，有佢啦，唔使理佢啦，係我哋。唔係喎，我哋以後帶住呢張嘢咧，同佢宣傳下。喂，冇我，喂！喂，你搞錯打人啊！抌得個垃圾嚟㗎啦！嗰10幾萬啊！我就揾緊係咪咯？係我幫你揾啦。入邊有，我話我去我話佢入邊有。推出去揾。係咁啊推出嚟到啦，推出嚟揾係咪？我幫你。唔使你我。我點知你會袋落袋啊？我真係冇乜懵下嘅真係，信得過你都唔使報警啦，真係10下咁樣。抌得呢個垃圾係。彈開啦！咩啊？嗱，啲垃圾嚟啊，Sir！垃圾嚟㗎嘛，Sir！冇錯。阿 Sir 垃圾嚟㗎，佢咩條唔拖垃圾？喂嗱，聽我講先好嘛？大家聽我講先好嘛？你主持。唔係呢度有個字嘅喎，未得法團同意嘅喎。喂嗱，係啦，我講先好抌嘛？咗出嚟嘅垃圾，佢憑乜嘢？你冇咁多手喎！垃圾就冇嘢啦。喂，先生，全部出嚟啊！全部唔好拗，真係。阿 Sir，我要求你入全部出嚟啊！全部出嚟！我懷疑有人偷嘢，報道先。出，我哋出，我要求你入去。喂，咁啊，所有人嚟。所以你報案唔好話有糾紛，76有糾紛嘅啫，有糾紛嘅。唔係啊！你哋而家報案咧就要報求警器，求警器咧3日到1日之後咩事咧，佢會處理。我叫我哋有日子嘅，即刻寫低冇日子嘅，我講個能力冇嚟嘅日子嘅，每日子出嚟8幾年就冇嚟嘅日子係。